左鄰右里百千萬工程小品，匯聚百千萬，助力新發展。廣播小品左鄰右里之照亮鄉村的那片光，編劇子清，劇中人物獲產權由私人演繹，二叔公由鐘仔演繹，蘿蔔妹由婷婷演繹，梁叔由韋少演繹。送咩好呢？送煙送酒又太過普通，送名貴寶品又好似冇乜心意咁。喂，傳啊傳！二叔公，一個人喺度咿咿講乜嘢啊？你嚟得啱啦，二叔公啊！嗱，你同阿梁叔咧就好熟噶。嗱，你話俾我聽啦，送咩生日禮物俾佢最好啦？要夠特別，夠心意嘅。梁叔，為咗蘿蔔妹啫啩？係咪想討好未來外父咧？二叔公，你講咗去邊呢？我同阿蘿蔔妹咧一直都係好朋友，好朋友嘅爸爸就嚟生日啦，我要有啲表示先至係合情合理噶嘛。係啱，合情合理啊嘛。我同你講啊，阿梁份人咧好實在嘅，你送禮物咧就要送最實用嘅，佢最需要啲乜嘢，你啊送啲乜嘢俾佢就啱嘅。最需要、最實用啊！我知啦。阿梁叔咧係養魚嘅，成日夜晚黑咧都要去魚塘邊嗰度巡視。我聽阿蘿蔔妹講過咧，佢老豆因為塘邊嗰條路黑掹掹，撲到過好幾次。咁我就送佢一支超勁嘅強光手電筒，仲要係防水嗰隻，再配個頭頂式探照燈。等佢晚晚咧行得安全，睇魚都睇得清楚啲。呢份禮物夠晒實用，夠晒貼心啦啩？呢個心意啊，唔錯。好，就要最貴最光嗰種，保證咧光過啲汽車大燈。等阿梁叔咧成為魚塘邊最靚嘅仔。蘿蔔妹知道咧，肯定係覺得我好細心，好體貼頂啦。今次實冇死啦，禮物係實用，又可以幫到未來外父一箭雙雕。等我去塘邊揾下梁叔，俾個驚喜佢先。點同佢講好呢？阿梁叔，生日快樂，少少禮物，不成敬意，唔得，文縐縐咁。咁講，阿梁叔生日快樂，以後巡塘帶上我呢支光明使者，包你前途光明。哈哈，得就咁講啦。咦，唔係幾對路喎，我唔係行錯路啊嘛？呢度幾時有路燈噶？咁我呢份禮物，成哥，成哥啊，阿蘿蔔妹，阿梁叔你好啊，梁叔。阿全啊，你咩風啊將你吹咗過嚟我哋村啊？阿錢哥話過嚟搵油絲喎。搵我？咩事啊全？我冇乜嘢，過嚟考察一下啲食材啫，睇下你啲魚養成點。阿梁叔啊，呢度幾時裝咗咁多路燈噶？好整齊，好光猛啊！係啊，百千萬工程啊嘛，區同埋鎮咧都落嚟調研，知道我哋呢一段路冇路燈，我哋啲養殖戶晚晚出入咧心驚膽跳，即刻咧就牽頭聯繫啲企業啦。佢50裝海洋能漏燈就係整協12局向港門學耀照明日刊公司聯合建噶。哇，仲係太陽能嘅添啊！咁即係唔使拉電線，既環保又慳電啦。係啦，嗱，以前呢度周邊係黑蒙蒙噶嘛，我驚啲賊仲多過驚鬼啊！而家晚晚都咁光猛，我巡塘都不知幾放心，連啲魚都唔止生猛咗，仲安全咗啊！佢一段樓然後覆蓋成1000幾畝兒項由2000幾畝景在南，涉及80幾戶養殖戶，年均10幾萬尺次銀樓，烏燈黑火，其實好大隱患噶。佢整得好啦，
有啊漏燈，唔單止養殖戶方便，錢產顏差入都換錢啊好多啊！係啊。嗱，百千萬工程關鍵呢係要落到實地，惠及百姓。我哋呢一段黑暗路段就真係最需要被照亮嘅地方啦。係啊，阿甜啊，你仲記唔記得我以前夜晚過嚟巡堂呢，都唔知跌倒過幾多次啊？記得有一次啊，仲爭啲跌咗落巷呢，所以阿傻佬就買一盞超厚嘅手電筒俾你。你一出門呢，阿媽就檢查你有冇帶手電筒啦。而家就唔使咯，乜都咁好，而家係啊。係好，真係好。二叔公，咦，阿全翻嚟啦？你又話去送你嗰份禮物俾阿娘嘅？送唔出啊！送唔出？唔通阿娘嫌你嗰份禮物太平啊？嗰條路呢，裝好晒啲路燈啦，我見到天一黑，嗰50盞嘅路燈呢，就自動一齊着，啲光線啊都唔知幾柔和舒服啊，仲邊度再用得着我盞手電筒同探照燈啊？怪之得啦，咁呢份禮物呢？阿弊，漏咗響阿蘿蔔妹屋企添。前哥，你咪搵佢呢？蘿蔔妹，蘿蔔妹，你佢份禮物包到佢靚啊！下周未準備幾歲啊？我蘿蔔妹份禮物咧係準備送俾你阿爸嘅。嗱，我證明阿全係花咗好多心思去準備噶。係啊，諗住阿梁叔夜晚黑巡堂嗰度冇路燈好危險噶嘛，咪所以準備咗呢份禮物咯。只不過咧冇諗到百千萬工程送咗一份大禮俾你哋，而且呢份大禮咧更及時更實在，照得更亮更遠添。佢係啊，我阿爸話佢一個生日見到曉樓好正啊，佢多俾受到乜嘢禮物都去審啊。咁依家我呢份禮物都冇用啦。有用，我阿爸佢中意種花種菜，等我估撞一下佢，可以俾佢攞嚟種花用嘅啫。照住佢啲花會生得快啲噶。好啊，我嚟改裝下。哎喲，咁而家真係一天都光晒咯。廣播小品左輪由你知，照亮鄉村的那片光，經已播放完畢，多謝你嘅收聽。